隔壁小孩都馋哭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威廉，今日我們去一間肥茶愛好者嘅秘密基地 ，Let's go！就喺呢度啦。豬腸粉拼腸頭，拼埋牛雜啊，23啊。豪華版豬腸粉，我加咗豬腸、大腸、牛雜，竟然先23蚊。試下個豬腸先。哇，好特質，唔會煮得好腍，但係要有嚼尖，就是咬兩啖就會咬斷嗰種。豬腸粉咧一定要先拆開佢，撈滿晒啲實再食，咁樣食豬腸粉先正啊嘛！真係好正，佢呢個腩汁嘅味咧，好似以前小學學校門口嗰種豬腸粉。呢個係腸頭。腸頭會肥啲、腍啲，我哋啲老人家就中意食腍啲噶啦。咁大個牛肚、牛肺、牛雜會硬少少，咁多牛肚，好良心啊！以前小學食嗰啲豬腸粉，淨係嫌佢啲腩汁唔夠多，呢間啲汁真係多到好似湯粉咁。隔壁小孩都殘酷啦。真係好正，佢呢個好平，平時中午呢度好多人排隊。好吃好吃，我個豬腸真係好正，今日打包翻派。